第一，其實對嗰個整個司法制度嚟講都唔係好公道啊！即係你一路拖得落去太耐就唔好。比如話舉個例，我哋喺見到啊而家嘅黑暴案件裏面見到個數字啊，未完全完成嗰個檢控，可能牽涉緊有10,000人。咁2,500人呢就已經係處理咗個相關嘅檢控，咁即係仲有7,000多個。咁我就想問一問律政司司長呢，對於呢度即係接下來呢7,000多個，你哋嗰個點樣去加快啲或者適當啲咁去處理咗啲剩落嚟嘅檢控，同埋呢司法機構喺配合處理啲黑暴案件，除咗你話加開咗荃灣嗰個庭之外，係咪真係可以考慮一下我哋講嗰個過去我哋一直提即係特事特辦嘅24小時嘅法庭嘅安排，加人手去處理咧，因為積壓嘅情況而家睇嚟係好多。各位朋友，如果想收到我哋最新嘅消息，麻煩大家分享、留言、讚好、訂閱我哋嘅 WeChat、Facebook、YouTube， 多謝大家，多謝你。